我哋今日去動植物公園，係啦，咁啊同 Ada 姨姨同迪嘉姐姐。啱裝修咗咯。哦，係喎，明愛嗰個 canteen 幾靚喎。睇到落先，Hello，我哋去動植物公園冰頭花園。係。These are fake ones. Hello。我哋有 birds 類啦，有 mammals 啦，有 reptiles 啦，有 greenhouse 啦，咁跟住就有個 playground 啦，好冇？係啊，可以睇 monkey。而家仲有冇叫啊？朝早？燒咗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好啊。哦，好，我哋入嚟呢度啦。我哋而家咧睇呢個雀鳥類先。哇！真係有㗎。頭跳翻落去即刻。係喎。Noah, an otter was right here. On this land here. Oh. 哦，佢搬咗。陣間去下，不過好熱喎個 playground， 好多雀喎都。咁樣得兩隻走。哦。啊？好啊，咁你行落去啦。落嚟啦，影唔影啊？好，咁你去慢慢落嚟咯，係咯。佢哋唔嚟啦，準備。哦。咁你落嚟啦。係喎。Can we just go? 係啊，我哋行過去望下。唔係啊，我哋唔係 go in 啊。Go around 咋？睇下。陣間咯，冇嘢 move 㗎嗰度。唔喐。去學校旅行啊嘛。係。有個 small one 㗎。佢話喺個池入面，係咯。
white ruffed lemur。 Please avoid contact with animals. 哦，哇，好得意，好似 panda 咁嘅啲色。 Mommy, 係， I need you to scan this. 我 scan 佢有 video 係嘛？ Yeah. Can you? 我個電話喺爸爸度啊。唔係啊，佢有個 scan QR code 喎。唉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動植物公園都搞到你要 scan QR code 睇 video 啊，睇真嘢嚟㗎咯，係咪其實？係咯。我哋一家五口個個都係體操精英，我係 Daddy。係咯，佢都會係啊 ，yes I think so。係咯。所以唔叫啦，可能以前可能求偶就叫下，而家冇偶求啊。係年紀大唔使求。哇，你好嘛？係啊。係。Children's Playground 好熱喎。好遠㗎，姐姐話原來好遠㗎。係咯。哇，咁嘈嘅，睇下先。啊，嘈完啦喎。嗰度又有啊！哇，搞乜鬼？好嘈啊！聽唔聽到啊？起哄啊！係咪 tea time 啊？可能肚餓啦。哦，係啊，可能有嘢食啊。餵飯時間。哦。好睇啊！咁你覺得今日？ No. 係啊，我哋咧睇完啲星星啊馬騮之後咧，因為由於太熱嘅關係咧，咁就冇再行啦。咁啊行咗我諗半個鐘啦。咁而家咧就走啦，準備，因為咧佢話好熱啦，啲衫已經濕晒啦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公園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去食南方園，不過咧就會經一經大館嘅，因為咧呢度行就會冇咁多 traffic 啦。食嘢咯。好啦，由 Ada 姨姨屋企經過大館咧，而家就直接 connect 去登山電梯。